呢條片同你哋溫翻呢個 coordinate geometry of straight line 啦。第一樣就係 distance between 2 point 啦。咁即係兩個 coordinate 嘅 distance 啦。咁我呢個例子我作兩點俾佢先，呢個叫40啦，呢個叫54啦。咁好簡單啦，就係佢哋個 x coordinate 嘅相減嘅 square 啦，再加翻呢個 y coordinate 相減嘅 square，然後成個開方咯。咁你哋會計到呢個4.12個 units 啦，可以用 shift 加計會快啲嘅。咁嗱，你記住咧，暫停自己做一做呢啲練習喎。咁我而家講啦，都係啦，x coordinate 嘅相減嘅 square，再加翻呢個 y coordinate 嘅相減 square，然後成個開方。咁你要計到5個 units 嘅。下邊呢題咧，雖然佢哋變咗 a 啊 b 啊，其實個做法都冇分別嘅啫。a 減 2a 嘅 square，再加翻 b 減 2b 嘅 square 啦，再成個開方啦。咁所以咧，你應該會計到呢個 D 嘅。distance 講完啦，我哋去講 slope 啦。slope 咧，佢條 formula 就係 y coordinate 相減 over 呢個 x coordinate 相減啦。咁我可以講下原理點解係咁啦。咁你可以睇下右邊呢個例子啊，20同埋43呢個例子。咁所謂 y coordinate 嘅相減，其實就係呢兩個 coordinate 嘅 y 點嘅相差啦。咁其實係呢個垂直嘅距離啦。咁呢度就係3，然後 x coordinate 嘅相減咧就係呢兩點嘅打橫距離啦。咁呢度就係2，同埋睇埋咧呢條線咧係向上嘅，所以佢個 slope 係正，所以就係佢個 slope 等於3/2啦。咁如果條線係相反係咁樣咧，佢就係負噶啦。然後下邊咧，我哋即刻試一個例子啊，呢個 y coordinate 相減-2減7 over 呢個8減-2啦。咁你要計到-9/10啦。好，講完 slope 咧，我哋講呢個 inclination 啦，即係 tangent theta 就等於個 slope 啦。可以睇下下邊呢題啦，tangent theta 等於 slope 咯，咁我哋咪計個 slope 咯。咁個 slope 係幾多？你可以用翻條 formula 或者好似我開始講嘅原理咁樣睇咯。咁啊，formula 就2啦，咁我同你用就咁睇啦。嗱，呢條線向上，咁肯定咧係正數啊，呢個 slope。兩點嘅垂直距離係5同埋1係4啦，負1同埋2係相差3啦，所以咧佢個 slope 係4/3。咁你督下計數機，shift tangent 4/3咧，你會計到53.1啦，所以答案係 C 啊，冇問題啦。咁我哋睇下啲題型先啦。呢個咧都成日考嘅。咁通常問你啲 slope 叫你排大細啦，咁你當呢個係水平線咁樣啦，跟住加啲箭嘴俾佢哋啦，啲箭嘴就話晒喺右邊喎，即係咁樣啦。咁好明顯就係 L2啦，大過 L1啦，再大過 L3啦，再大過 L4。唔係喎，調轉咗添，4先大過3啊，有啲亂添。好，就係咁啊，即係越上就越大啦，越落就越細啦。咁我睇翻啲考試嘅題目啦，嗱，佢都係咁問嘅啫。嗱，M 即係 double slope，即係 M1咧就係即係 L1 個 slope 啦。咁同樣啦，加箭嘴啦，嗱咁樣啦，越斜向上就越大，所以 L3個一定係最大啦。然後咧，然後得翻條係正嘅，就係4嗰條係正啊嘛。好啦，咁我就睇下2同1邊條細啲啊，不如咁2係斜啲啊嘛，2係落啲嘅，咁所以2係最細，所以答案係 dog 啦。好，講完啦，咁而家我哋講下 collinear 啊，collinear 所謂咧就係講佢哋係同一條直線咯，即係嗰3點。譬如佢話 A、B、K 係 on the same straight line 啊，有時佢可以，有時佢直接同你講喺同一條線，或者佢真係會講呢個 collinear 嘅，咁即係咁樣啦。A 喺呢度，B 喺呢度，然後 C 喺呢度啦。咁點樣揾個 value of K 咧？就係將兩個 slope 相等咯。譬如係我哋揾 AB 嘅 slope 先啦，AB 嘅 slope 係2減1/3減1，咁就會等於呢個1/2啦。咁然後我哋 BC 同 AC 都冇所謂，咁我哋用 BC 啦，就係 K 減2同
7減3啦，咁就係 k 減二 over 呢個四啦。咁然後佢哋嘅 slope 係相等，因為係同一條線，咁你就2/2等於 k 減二 over 四啦。咁你就會計到 k 減二即係2，然後 k 咧就會等於四啦。好，咁我即刻試下一題啦。同樣做法，我哋揾咗 A、B 嘅 slope 先。3減-1除呢個2減4，咁呢個係四啦，呢個係負2啦，所以咧就係負2啦。然後我哋揾 BC 啊，BC 嘅 slope 啊，5減3x 減2就等於負2啦。所以係5減3係2啊，然後x 減2乘上去啦，負2x 加4，2x 咧就會等於2，所以 x 咧等於1，計到啦。好，有冇問題咧？嚟到講 parallelized 平行線啦。如果兩條線係平行咧，佢哋個 slope 咧就會一樣嘅。或者佢題目可能會叫你調轉翻啦，俾個兩條線個 slope 係一樣咧，叫你 prove 翻佢係平衡咯。好，我哋睇下呢題先啦。ABCD 係平行四邊形，所以 AD 咧係平行 BC，同埋 AB 係平行 CD 啦。同埋咧，佢哋嘅長度係一樣，即係 AD 係等於 BC 啦，然後呢個 AB 就等於 CD 啦。好啦，咁佢哋一樣長啦，同埋佢哋嘅 slope 係一樣啦。咁所以咧，我哋睇 AB 咧兩點我哋都有嘛。咁 AB 嘅垂直距離咧，同埋打橫距離咧，係同 CD 嘅垂直距離同埋打橫距離係一樣嘅喎。即係咩意思咧？譬如 B 去 A 咧，我哋垂直距離咧係上咗幾多咧？咁我睇-4去-1咧，係爭幾多咧？係上咗3格啊嘛。然後我哋睇下呢個 X 位啦，X 位佢打橫距離係幾多格啊？-3去-1，即係2格啦。咁我哋睇翻 C 嗰度咯喎，譬如 C 去 D 咧，垂直距離咧就同 AB 度一樣啦，即係我哋加翻3格俾佢啦。咁所以係-1再加翻3啊，即係個 Y coordinate 啦，即係2啦。然後 X coordinate 咧都好簡單嘅啫。AB 嘅打橫距離咧就係2格，所以咧 C 去 D 嗰度咧都係加翻2格，咁所以係2加2係4啦。有冇問題？好 perpendicular line 咧，咁個原理就係兩條線，如果係 perpendicular，咁呢個90度啦，然後兩個 slope 咧乘埋會等於-1，即係我當呢條係2嘅，咁然後呢條咧用呢個式先，就係-1/2，因為2乘-1/2咧就等於-1啊。通常佢會咧，即係題目咧就係俾一個你，然後咧咁同埋話俾你知佢係 perpendicular，或者你自己發現咧，跟住就揾翻另一個咯。咁因為你哋未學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咧，所以咧啲題目就未必講到住。咁呢一課咧多數都會加埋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一齊考嘅。咁有啲而家 Form 3同學可能都會考埋，咁其實係 Form 4嘅嘢，咁你哋去睇埋嗰條片啦。我呢度咧講埋其他先。呢個 midpoint formula 啦，就係兩點加埋除2啦，其實就好簡單噶啦。例如我呢度畫條線啦，咁有兩點，呢點係1、2啊，呢點叫5、6啦。咁佢哋嘅 midpoint 咧係咩啊？就係1加5除2啦，個 x coordinate，個 y coordinate 就係2加6除2啦，所以就有3啦，然後4啦，就係咁簡單嘅啫。所以咧，你睇呢個例子啦，M 係個 midpoint of AB 啦，咁 A 叫-2，然後咧 B 咧就唔知 x y 啦，我哋叫 M 咧就俾咗你係-1同埋-1，好簡單啫嘛，-8加 x 等於除2等於-1，咁咪計翻個 x 出嚟咯，好簡單啫嘛，-1乘2，然後加翻8，咁你計到 x 係等於6咯，咁即係選 B 啦。好，我哋做多題啦。咁 PQ 係呢個三個人嘅 vertex 啦，咁我哋畫咗啲點先。-1、5咧，當喺呢度啦，Q 啦，然後 P 係7、3，我當喺呢度啦，P，然後 R 咧，-5、2喺度啦
連埋一齊先。S 係 PQ 嘅 midpoint，咁呢度啦。好，S 係 midpoint of PQ 啦。咁我哋計咗 S 先啦。S 點計啊？就係 PQ 兩點加埋除二咯。7+-1除2同埋3+5除2，咁會計到咩咧？3同埋4，然後佢問 RS 係幾多喎？咁我哋用翻 distance formula 啦。咁呢題考咗兩樣嘢啦，咁你撳翻 if 加個計出嚟就得噶啦，或者你中意用傳統方法寫 distance formula 都可以。最後你會計到10嘅。好啦，而家講呢個 point of division 啦，或者呢個 section formula 啦。咁佢就係考啲咩咧？就係佢有兩點叫 A、B 啦，跟住話佢哋例如係2:3嘅，即係用呢一點 C 嚟分開佢哋咧。咁就係可能俾咗 A、B 你叫你揾 C，或者俾咗 A、C 你叫你揾 B 咁樣。好，咁條式就係咁嘅，即係睇題例題啦。咁我哋睇下呢題例題啦。A、B 咧兩點，一點係叫-32，一點叫1、3，然後咧 A、B produce such that 咧 A、B 比 B、C 係1:2，所以係咁咯。A、B 比 C 1:2，咁我哋都可以用翻條式嘅。首先 let 呢個 C 做 XY 先啦。好，點計咧？都係 apply 翻條 formula 啦。分母係1+2，然後打斜乘啊，即係2咧乘翻個 x 啊，2乘-3，然後加1乘 x 啊。好，呢個就係 x coordinate 嚟啦。咁佢會等於啲咩？佢會等於呢個1啦，等於翻 B 嘛。咁你見到 x 等於9啦，所以答案可以即刻圈噶啦。我哋嚟多個例子啦，又係俾咗 A 係74，B 係12，然後 C 就冇俾我哋叫 XY。咁 A、B 比 B、C 咧就係2:1。咁又係 apply formula 就係分母係個 ratio 加埋啦，然後打斜乘，咁1乘呢個7啦，都係7啦。咁2乘呢個 x，咁啊加埋啦，咁會等於翻 B 個 x coordinate 啦。咁已經計到係 x 係等於-2啦，所以咧就係波嘅。